呢度麥理浩。我懷疑咧訂閱嗰多咗4、5個啊嘛，依期啊，可以係咪睇咗網紅位啲嘢咧？嚇、啊？會唔會啊？嚇、啊？唔知喎，可能睇咗網紅位嗰段 exit 片，係啦，嚇？好多 fans 啊！網紅位跳舞啊嘛，話晒都街舞位，街舞天才，老師都選佢。佢連冇施展嘅舞步，老師都選佢。係啦，冇施展過佢嘅舞步啊，喺任何場合啊，都會選中佢啊！仲唔係天分位嚇？嗰邊使唔使？哇！即係呢一射入嚟，你都係你嘅衫。嗰邊？好啲。嗯。你揸住，我幫你整翻你衫袖先。夾住。有冇使唔使拉？應該唔使，冇跌落嚟。幾多隻？好，行得。啲加水站都冇水啦，啲跑呢啲真係唔知點解，佢哋帶好少水㗎嘛。係啊，佢哋其實都唔係跑，佢哋行山嘅。唔係，有啲係跑嘅，有啲係跑嘅。係你唔係啦，行得慢都唔似跑啦。而家啲。咁想試下 cap 張相先，得。依家試下嘅咩？我揸住。搞嚟搞去。因為佢要撈喎。傾咗㗎啦。要啊，睇下先。就係玩難你俾你。